喺高鐵附近居然揾到咁靚嘅海景，再加池景，同埋由呢度步行去鐵路站只需要5分鐘咋。呢個單位咧係3房套連工人套房，大約180尺度。呢個入門咧右手邊就有一個鞋櫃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唔夠用嘅話咧，仲有喎。如果再唔夠用嘅話咧，都唔使擔心。哇！呢個單位咧真係好似佈滿彩蛋咁樣。其實咧業主咧就花咗7位數字嚟將呢個單位全屋裝修，包括地面同埋牆身都用咗雲石。哇！仲要係對紋添喎。話明豪宅，當然唔可以少得景觀啦。喺呢度除咗望到港島區之外，仲可以望到開揚維多利亞海景，再加埋個池景。嚟到女士最關注嘅廚房啦。首先佢係奶油灰，再配搭埋雲石台面，再加個木紋嘅櫥櫃設計。柔和得嚟又幾有格調喎。同埋咧空間都非常之寬敞，有2個備餐區，亦都有個洗衣機啦。上面咧亦都可以俾個位置俾你打理衣服。而爐具方面咧，當然係頂級品牌嘅 Gaggenau 啦，有大冰箱同埋3個爐頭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有好多嘅收納空間俾你用啦。而工人套房咧，雖然個面積唔係好大，哇！但係咧原來係容納到2個姐姐啊！收房溫柔咧，埋放煲柴卡。嚟到睡眠區啦。首先佢用個趟門嚟去分隔，咁啊非常之實用。我哋好快俾大家睇下第一間睡房先。咦？但係睇緊睡房期間，點解淨係得1張床嘅？當然喺呢度係有內裏乾坤，跟住我鏡頭啦。花咗7位數字嘅裝修，當然唔簡單啦。喺呢間睡房，業主善用埋呢個樓高嘅空間，做咗個閣樓，可以俾小朋友做埋一個秘密小天地啊！主人套房咧，當然又係趟門設計啦，同埋哇，真係全屋嘅家私都係訂做。大家睇下呢個，哇，好多收納量啊！唔知咁多嘅收納空間，你又夠唔夠擺咧？而且除咗放到 Queen Size 床之外，最緊要嘅當然係欣賞到咁開揚嘅維港海景啦。而浴室咧，牆身都係雲石為主，同埋咧配搭埋玫瑰金，簡單得嚟又有高貴嘅感覺。不過呢度有個美中不足，就係唔係名次嚟嘅。大家睇完之後，想唔想知道呢個係咩屋苑呢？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喺評論區嗰度話俾我聽啦。